看月曆，我今年6歲。今日我同大家講嘅成語故事叫做畫蛇添足。有一日，肥叔叔同瘦叔叔喺花園度比賽畫蛇，邊個畫得快就有一杯酒飲啊！然後肥叔叔就諗到一個辦法啦。我畫得咁快，不如呢，我幫條蛇加個腳啊！哇！出事啦！瘦叔叔指住肥叔叔幅畫，佢就話啦：呢條根本都唔係蛇嚟嘅，蛇都冇腳嘅。最後肥叔叔就趴喺地下話：哎呀，我唔應該畫多餘嘅嘢㗎。瘦叔叔就話啦：我已經贏咗啦，我就可以有呢杯酒飲啦。畫蛇添足係用嚟形容做事做得太過頭，反而多此一舉，將件事情做壞嘅做法。多謝大家。